唔知你記唔記得3年前有一單就係個 Mirror 演唱會事故，咁啊嗰個屏幕就跌咗個地，就砸中咗2個人，咁就其中一個人就叫做阿毛。咁近排呢單嘢咧就又有一單新聞出嚟啦，就係話嗰個3個即係話嗰個負責人又好，嗰個阿頭又好啊，是但啦咁樣，佢哋就係罪名不成立嘅。不過佢哋最後點判罪名成唔成立都好，其實都唔係最重要。最重要嘅就係呢件事背後係揭發咗係一個即係當時嘅暑期實習生，即係對錯資料而間接係惹嘅禍嚟嘅。其實換句話嚟講呢，又係我之前講嗰個道理，即係話即係嗰個所謂實習生係最低分入大學，其實一樣道理嚟嘅咋。咁我好耐之前都提過一個 range 就係咁啊，就我哋有呢個 UQ、Median 同埋 LQ 啦，咁樣咁就點樣分啊？是但啦咁樣，即係呢個首先就最理想嘅 range 就係介乎喺 median 同 UQ 中間。咁樣如果你係嘅分數係介乎 LQ 同 median 中間嘅，還可以。如果你係低過 LQ 嘅，一定唔好揀，掂都唔好掂添。咁公道啲講㗎，你高過 UQ 都唔係咁好嘅，咁啊，我都係打個叉啦。咁樣嗱呢樣嘢咁啊，就特別係即係2025即係今屆 DSE 考生即係特別留意。咁啊，我知道仲有1個月多少少放榜，即係都仲有啲時間去俾你三思，去即係所謂睇餸食飯少少。即係你係應該係即係點樣去即係話係你揀你嘅科咧，係咪一定要係即係話我就係一定係要最低分入去先至係用盡自己嘅成績，咁樣係先至係所謂最抵嘅。嗱，其實咧我好唔中意呢種做法嘅，即係話無論係一啲係家長啊、學校啊，即係太過吹捧就係話你攞到咩幾多分你就讀翻幾多分嘅科，咁啊最啱嘅啦。其實我好唔中意即係呢種作風嘅，即係搞到即係學生有時好大壓力。不過其實你話即係我都試過啦，咁啊你最低分咁樣入咗去之後，最後好多嘢係即係好難搞，冇成功感啊呢啲嘢。不過又咁講，你咩辛苦啊，你難做啊，嗰啲全部都係小事。最大件事嘅係乜嘢咧？係真係依家呢單咁樣嘅嘢 Mirror 演唱會係真係爭啲搞出人命。我真係唔希望咁樣見到 Mirror 2.0咁樣發生咗。有啲學生就好執着嘅，即係我考到20分，我一定要報啲最低要求20分嘅科咁樣。咁樣其實即係我覺得好唔健康。咁其實又係嗰個惡性循環咧，即係都講到口臭，我唔想講啦。其實對於個實習生嚟講，佢完全可以唔使實習咁穩紮穩打咁咪去4年畢業咯咁樣。點解佢唔敢做咧？點解佢一定要係追求實習咗幾多次係先至係即係俾人感覺係威少少咁樣？咁啊最後你夾硬嚟咁啊即係出事啦。雖然話依家即係盛傳咧，咁啊其實個責任都唔喺個實習生度，因為係嗰個佢阿頭係即係冇對清楚啲資料就簽咗名咁樣，類似咁樣啦嚇。但係成件事咁樣發生都發生咗啦，咁樣你要去即係有個即係心結喺度，可能你仲要打官司啊，你搞各樣嘢嘅，咁其實你自己都煩嘅，係咪先？其實
你同撞車一樣嘅啫嘛。咁好多時其實你撞車你都係人哋錯㗎，不過你即係就算你撞落去咁啊，你最後咩搞咩賠錢啊，咩上庭啊嗰啲你都煩嘅，所以個道理都係話，即係無論你責任係咪你都好，你係咪你錯都好，即係唔好發生任何嘅意外，就係咁。嗱，我覺得今年嘅中文作文咧，其實有一題係出得幾好嘅，佢就話啦，嗱，行事要量力而為，否則就冇好結果。一係就係要踏出舒適圈，先至能夠突破到能力嘅界限。依家係點啊？一踏出舒適圈咪出意外咯。所以你話點樣呢？所以咪又係翻嚟啫。佢當時嘅最低分，佢入嗰個 intern，然之後就咩資料都唔識睇，然之後就出咗呢單嘢啦。咁樣，不過講到尾都係由呢個咁樣嘅標準嚟做起嘅啫。咁你至少你揀大學第一步嗰陣，你唔係話即係墊底咁樣嘅，你已經係即係一個開始嘅第一步咯。